呢度係12樓，呢間公司咧真係唔知做咩嘅，淨係知道係一間出入口公司。至於啲員工咧，更加奇怪，清一色係女仔嚟，唔知係咪個老闆好憎男仔嘅咧？請親都係女將。話時話，呢個世界憎男仔嘅理由數得出，都係得幾個啫。一係失戀啦，如果唔係，冇人溝咯。嚟，至於佢身邊嗰幾位靚女就唔同啦。嗱，好似呢個咁，你睇下佢叫做 Maria， 喊包一個，喐啲就喊。你唔好睇小佢啊，喊就係佢絕招，好使好用噶。唉，哇！發現新大陸，過嚟。小姐，唔好走啦。係咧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Apple 啊。哦，幾咁有意思嘅名咧 ，Apple， 咪即係蘋果咁解？喂，日煲夜煲，佢真係唔怕電話窿嘅咩？呢個咁中意煲電話粥嘅靚女咧，佢啊叫做 Joanne， 係咪覺得佢好面善呢？好多人啊喺街見到佢都指住佢嗌咩明星咁，搞到佢都唔知幾唔好意思。所以啊，佢就將佢度埋啲咁嘅市橋，話咁樣可以防止尷尬場面嘅發生。點啊？咪就係日打電話夜打電話咯。我話佢真係黐咗線啊，仲話咁樣係與世隔絕。好巧。咦？呢個咁英偉嘅小生係邊個咧？佢就係成日同阿祖恩傾電話嗰個男士，即係祖恩嘅男朋友咯。但係佢真正嘅身份咧，係個高級督察，同跟住落嚟要講嘅故事有好大關係嘅。呢度咧就係9樓嘅4人幫廣告公司 ，Alfred、Stephen、Kenneth、阿樂係9樓4人幫公司嘅老闆。佢哋4個讀完書之後就合資開咗呢間廣告公司啦。大家都好勤力噶，生意一般啦。或者我同大家介紹下佢哋每一個人嘅背景先啦。首先出現嘅係呢個 Alfred， 木獨佬一名，專長佢劇本冇講添。算啦，總之係廣告人員啦。Stephen， 呢個人大有來頭嘅，佢冇嘢叻，把口最叻，
樹上嘅雀仔啊，分分鐘俾佢氹落嚟噶。你同佢講嘢，打醒12分精神，因為隨時都唔知佢邊句話真係邊句話係假嘅。呢個就有落啦，睇下佢啲笑容，好親切啊！不過千祈唔好俾佢呃到啊！佢嘅笑容啊，假噶。你哋睇咗呢個故事，每次見到佢鬧人，你就知噶啦。哎呀，都係唔好害佢啦。最後呢個咧，佢就鄭伊對唔住，差啲講錯添。其實佢名咧叫 Kenneth， 不過好多人都俾啲頭髮呃咗嘅，尤其係佢一出街啫，啲妹妹仔見到佢背脊嗰啲頭髮啊，就大聲嗌伊面。衰在一行到佢面前咧，十居其九啊都會即刻掉頭走嘅。話時話，我都唔明啲妹妹仔點諗嘅，我自己覺得佢唔錯啊，有幾分似竹野來風啦。呢間公司咧就係由佢哋4個大男孩組成嘅，佢哋幾勤力噶，但係做嘢咧，勤力有咩用啊？搵到錢先得噶。呢度咧就係19樓兩兄弟廣告公司，一眼望晒得2條欄噶咋。你哋唔好以為佢哋冇錢請人喎，話明係兄弟廣告公司，梗係得2個人做嘢噶啦。嚟，同大家介紹下佢哋先啊。右邊呢個咧，佢就叫 Ricky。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喂，攝影師，同我俾個 close up 佢。嗱，睇清楚先，就係佢撇鬚咯，幾性感啊！絕對唔弱得過鬍鬚仔林子祥噶。嗱，講到呢度咧，就輪到佢隔籬嗰個啦。嚟，嗱，呢個叫偉，偉大個偉喎，人人都叫佢做偉哥。聽個名啊，就知道佢咩最叻啦。講到呢度啊，都要交代下呢2兄弟同9樓4人幫廣告公司嗰4個木嘴嘅瓜葛啦。一句講晒，同行如敵國。我諗你哋都試過啦，做得同一行啊，就一定有摩擦嘅，恩怨就係咁樣嚟噶啦，爭生意嘛。不過話時話，呢2兄弟啊幾齊心噶，大佬話得，細佬就一定撐到底；細佬話唔得，大佬咧就一定唔會反對。錢搵唔搵到就另一回事，最緊要就係齊心啊嘛。呢度就係18樓影環影樓啦。嗰個啊，係咧咁靚仔又支支整整嘅新人類咧，就係呢間影樓嘅 boss 啦。佢嘅名咧就叫做萬能達。鬼咁怪，係冇熟面口咧。佢間影樓啊，啱啱夾喺9樓同埋19樓之間，生意都唔錯噶。不過話唔錯，其實我有着咗90%生意啊，都係9樓同埋19樓俾噶咯。所以如果冇咗呢2班老細撐住，睇怕呢間影樓啊，真係影還影，不過冇錢剩咯。所以啊，萬能達兩邊都唔敢得罪，樣樣都就晒佢哋，仲將佢哋當做再生父母咁。話時話呢個萬能達啊，幾有藝術細胞噶。你睇佢着衫嘅 taste 就知啦。呢故事就係圍繞住呢幾間公司發生噶啦。你睇，全部嘅人都各有特色，你話怪唔怪咧？都過咗半日，似乎仲未見到主題嗰半支雪茄出現喎。主人翁一講就出現啦。會唔會咁蒙嘅？喂，你係邊個？請問呢度係咪9樓嘅4人幫廣告公司啊？4人幫有冇搞錯啊？
19同19都搞唔清楚，冇嘢啊？可能我搞錯咗啦，我去管理處度問清楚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啊。邊個？佢唔知哦，佢話揾9樓4人幫我。哇！咦？呢個咪全港最大、開咗最多連鎖麵店嘅總裁莫老闆，點解咁快走啊？請入嚟坐，入嚟坐。唔好意思啊，你係邊個？莫老闆，莫老闆，嚇！我認得你啦，你揾9樓係嘛？係啊。呢度咪就係9樓咯。係咯，係咯。誒，入嚟坐啊，入嚟坐啊。入嚟，入嚟。喺前面嘅咋？好近，好快到㗎啦。係啦。頭先認唔到你啊，莫老闆。請入嚟坐，入嚟坐。嚟，嚇，當住我屋企得㗎。嚟，唔好客氣啊。請坐。嚟，請坐。請坐。飲咩啊？俾杯茶我。哦，好。啊，舒唔舒服啊？俾啲舒服你好唔好啊？最靚嘅日本綠茶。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咁咧？尋日喺電話度咪講得好清楚嘅咩？哦，不過為咗表示我哋嘅誠意咧，同埋我哋公司嘅認真，就希望莫老闆你再詳細咁講一次，好唔好呢？係。啱嘅。莫老闆，嚟，飲翻啖茶，潤佢好唔好？嚇？係冇舒服啊？舒服咧。跟住講，慢慢講，放鬆啲。咁樣嘅，就係咁嘅。我哋公司嘅生意咧就做得好大嘅。全港9新界加埋咧，計起上嚟都有36間麵店。哇！咁咧，我呢次嘅廣告嘅 idea 咧，我就想有啲呢個連鎖店嘅形式嘅。連鎖店啊嘛？寫低佢先嚇。連鎖店。係寫低。莫老闆，咁你想我哋幾時交貨咧？咁你幾時可以交貨啊？星期六我親自帶計劃書去你公司好唔好？咁有效率？一定得啊！嗱，我哋公司啊，兩兄弟廣告公司係全香港最聞名同最有效率嘅。耶！放心啦，老闆啊。好。兩兄弟，呢度唔係4人幫廣告公司咩？哦，啱改咗名嘛。我哋公司啱改咗叫做兩兄弟廣告公司，因為有2個退咗股啊嘛。哦，啱我尋日至同你哋通過電話㗎喎。莫老闆，可惜啊，香港地咧做乜嘢都咁快嘅，唔好話一日可以改公司名啊，係咪？半日啊，一間公司都可以成立啊，係咪？大哥。係啊。好。我最中意啲咁樣嘅後生仔。我最中意啲咁有效率嘅後生仔嘅。好，見你哋咁有效率，我都有效率。嚟，即刻攞發票出嚟俾我簽咗佢。好。多謝莫老闆啦，多謝，保重啊，保重身體，保重身體啊，老婆，保重啊。咁耐都未到嘅，再等下啦。做乜咁耐都未到噶？俾心機等下啦，呢個大客嚟噶，如果做得成啊，可以賺到好多錢嘅。計我話咧，佢根本就冇心揾我哋呢單生意，做唔做都罷啦。呢有好多錢啊！不如叫 Kenneth 問下啦。喂 ，Kenneth， 打電話問下。好啦。喂，我想揾莫老闆啊，係4人幫公司揾佢嘅，係嘛？哦，好啊，唔該晒。我出嚟好耐咯噃。嗱，聽到未啊？俾心機等下啦。冇辦法啦，等咪等。
唔得啊！我夜晚開 OT，唔可以出去食飯啊！咁樣啦，你自己出去食飯啦，好冇？吓？你買飯盒上嚟同我食啊？我老細會唔高興噶喎。老細，老細，我呢度好似有啲問題啊！你幫我睇下係咪啊？你咧？我都係啊，我係覺得呢度好似有啲唔妥咁噶。係啊，老細啊，我再做一次，係啊叫做 N 幫我啊，好唔好啊？你做 N，做我 N，同你講啦，我老細嚟咗啊！做 N，啊，做嘢先。乜都話唔識，係咪唔識啊？唔係，我而家知道應該點做噶啦，唔使老細教噶啦，唔該晒你啊。識啦嘛？你咧？睇你而家都識啦，唔使我教啦係嘛？係啊，咁做嘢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出去開會，你哋啊好好地做，喺度 OT。今晚咧我就翻嚟陪你哋，唔好走啊！哇，你啊真係大膽啊你！就係哥斯拉喺度，你都敢煲電話粥？喂，你咪唔知 Derek 噶啦，佢一日唔打10幾20個電話俾我都唔舒服噶。你咪話老細唔中意咯。你以為我冇講過咩？如果我有咁樣嘅男朋友啊，我成份工唔做都得啊！你恨到啊你！喂，但係咧，佢真係叫過我唔好做噶。吓？佢唔係咁大男人係嘛？佢叫你唔做就唔做噶啦。冇辦法啦，佢真係咁大男人噶。嘿，佢啱嚟咗啊，你同佢講咪得咯。哎呀，死啦，係一陣間 Derek 上嚟，如果哥斯拉翻嚟咁點算啊？吓？你大劑咧。我唔知啊。唔係啦，都係打個電話俾佢先。你哋呢間公司咧，有意思，有意思。係嘛，希望今次冇睇錯你哋梗啦。係唔會啦，你放心啊，放心，我老闆，握下手先。我問俾你。係啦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，係一於咁話啊！阿黃老闆，黃老闆冇事啊嘛？黃老闆，咦？黃老闆，我幫你練啊！放鬆啲，放鬆啲。係啊，放鬆啲，冇嘢㗎嚇。我幫你捽啊。係啊。咦？又唔使放到咁鬆嘅，黃老闆。黃老闆啊，不如飲大茶先啦。俾杯茶佢飲下先啦。係啦。黃老闆，你醒醒啊！黃老闆，喂，黃老闆。唔妥噃。嚇？你點知啊？黃老闆。喂，醒下！佢死咗，冇咗氣啦，走啦！哎呀，死啊！佢捉住我隻手啊！哎呀，捉住我手啊！點算啊？依家點算好啊？掹啦，拉住佢，放手啊！黃老闆，掹啊！哎呀，死咗啊！佢死咗啊！點算好啊？點算啊？哎呀，俾有煙仔我食下先啦！哎呀，呢度有，火機冇啊，佢冇，我有，唔使緊張，唔可以俾佢坐喺呢度噶喎。喂，我嚟啊！我係咯，我算過命啊！今年我哋會惹官非噶，惹官非？係啊，佢話我哋會惹殺人罪啊！哎呀，唔係啊！唉，官非啊惹定噶啦，惹官非？冇理由喎。不過睇下邊個嘅官非啫。大哥，你唔係話我啊嘛？你都有份嘅喎。我唔係話你，
你諗下，我哋同邊個最唔妥啊？四人波，係啊，係咪啊？我估得啱嘛？咁啊，快手啲啦！點做？鬥佢出去啦！嚟啦！哇，條友好重喎！喂，唉，又輸，大啊！係啊，嘿，嘿，財散人安樂啊！喂，你兩個餓唔餓啊？唉 ，Kenneth，攞啲麵食下。得啦。啊，唉，等多陣先啦。我早就話，唉，等多陣添同我哋合作啦。噶啦，有誠意合作嘅，點會咁耐都唔嚟啊？哎呀，睇定啲先再講啦。唉，唔通嫌錢腥嘛係咪？總之唔係路啦。唉，再等下添啦。快啲食麵啦。唉，飽晒。喂，飽未啊？不如落去等啊。都好啊，橫掂冇嘢做。嗱，如果今次落到去仲唔見佢嘅咧，呢單生意我唔做。唉，又唔好咁，睇定啲先，唔好講啲咁嘅嘢。咁 Kenneth，你食完未啊？差唔多啦。咁我行咯，咁啊，好，行啦。喂，等埋先啦。你咁慢嘅你？喂，你講個莫老闆咧，生意係咪真係咁大㗎？我同你講啊，呢單係我哋公司嘅大生意嚟嘅。有幾大啊？總之係大到你都唔信。啲嘢都唔知係咪嘅。講乜鬼嘢啊？佢嚟咗先算啦。嚟緊㗎啦，不過晏啲，可能有啲事啦。咁耐都未有電話嚟嘅。差唔多㗎啦，再等下添啦。佢係大老闆，就係遲少少㗎啦。唔通有生意唔做咩？係咪？你養我啊？你交租啊？係咪先？咁又係。唉，又點就咁啦。哇！呢件咩嚟㗎？咁鬼重嘅？哎呀，有錢佬咧，就梗係重啲噶啦。哎呀，嚟啦，鬥起佢啦，鬥住佢。喂，大哥，走後門。唉，撳 lift 啦。哇，好重啊，生意做唔成。唉，整件咁嘢真係慘。唉，你頂住佢啊！哎呀，鬼叫你窮啊，頂硬上啦，鬼叫你窮啊！鬼叫你硬上啊！頂叫你窮啊！上啦。鬼叫你窮啊！頂硬上啦！喂，哥，條屍咧搬到四人幫之後咧，使唔使報警啊？咩話報警？你黐咗線咩？唔報咪警啊！仲多人知道。喂，咁樣唔好玩喎，點算啊？玩喎，而家係玩嘅時候咩？哥，咩啊？響啊！電話。喂，揾邊位啊？打錯啊！哎呀，俾你嚇死我啊！喂，抌垃圾就會見到你哋嘅。冇嘢，我哋諗住去飲嘢啫嘛。飲嘢嗰度飲啊！哦，去你豬啊？好，問一問佢先嚇，去唔去啊？去唔去？去唔去？去唔去？
哦，唔去啊？唔去，佢話唔去喎。我哋去冇？我哋去啦我哋去。嚟，好啊。哎呀嚟，啊，我哋入去飲啊！哎呀面色咁差嘅，做咩事啊？冇嘢，感冒啫，感冒啫。感冒啊！佢有病感冒。哎呀，呢輪啊，天氣唔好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容易病㗎。你哋冇事，病冇事。啊，你哋啊，因住啊，知唔知啊？抹乾淨手先好入嚟啊！嗱，有廁紙啊！抹完攞個廁紙攞啊！你嘅，啊，唔該。古怪怪咁硬嚟。啊！飲檸樂好嘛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。檸檬茶好冇？唔使。檸檬加可樂嚟，呢度有罐裝㗎噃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多謝。唔使。哎呀，真係啊！唔使啦嚇，唔使。你坐。啊，過門都係客啊嘛。坐啦。我企喺度得㗎啦。你聽我講啊，中午坐啦，坐。哎呀，坐定企好咧，真係麻煩啦。都係企喺度同你哋講。嗱，而家經濟咧實在太低迷啦。前幾日啫嘛，有個台灣馬里奧時裝設計公司嘅老闆，佢嚟揾過我喎。意大利粉喎。聽我講啊，佢唔係咩意大利粉嘅，佢係嚟揾我啊。佢話講咩泰國嘅麥當勞嘅時裝設計有限公司。大哥。哎呀，咁好似咁熱咁嘅嚇，啊越講越熱添，真係麻鬼煩啊！你熱唔熱啊？我唔熱。咁你聽我講埋先啦嚇。最後咧佢又話，我真係唔知道嗰間嘢邊個介紹嘅，就係嗰間介紹俾我嘅咧，佢就話俾我聽啊，佢係嗰間係泰國啊，又好似唔係泰國啊，泰國台灣哎呀亂七八糟添，哎呀肯德基係咪咧？喂大哥，肯德基食雞㗎嘛？唔係食雞嗰間啊，係賣珠寶嗰間，介紹個麥當勞俾我，再介紹乜嘢啊？我弊啦，我頭先講啲咩話？我哋明白你講咩㗎啦，明白明。我哋要走啦，明晒咩啊？走啦！喂，我自己都未明喎，你就明？翻過嚟，過嚟。啊！仲未講完㗎？梗係啊，坐低。哦。我都未講完。咁你講埋佢啦。想唔想知道我講乜嘢啊？唔知嘅咧，咁你聽我講啦。淡定啊！講起嚟咧，真係令人傷心。講咩啊？位置咩？喂！哎呀！眼鏡啊！呢對眼鏡好唔好睇啊？啲咁嘅換咗呢對眼鏡，好唔好睇啊？即係咁樣好唔好睇啫？人傷心變成開心噶啦，真係啊！哎呀，換咗眼鏡。喂，你頭先喊乜嘢啫？佢究竟要我哋做乜嘢啊？我而家都好開心，唔開心嘅嘢唔好再提。咦？12點咯喎，係約咗人啊！大主顧大生意，下次再傾。約咗人，真係約咗人㗎。喂，咩大生意啊？有冇我份㗎？我有，當然有你份啦。你係我哋嘅御用攝影師啊嘛，我哋話影相都揾你啦，點會冇你份啫？你放心，唔使慌嚇。走。到底咩生意啊？有冇我着數㗎？有，梗係有你着數啦，係咪？台灣啊嘛，台灣啊，嗰間摩扎嗰間你知唔知啊？佢揾我哋兩兄弟咧，幫佢拍廣告，你知啦，大生意嚟噶嘛。咁我哋拍一個嗰啲咩支援廣告喎？支援廣告，支援廣告啊？未聽過嘅。係啊，台灣大地震嘛。台灣大地震係梗係要支援噶啦，係咪？全世界嘅人都嚟支援啊嘛，所以咪拍廣告咯。大生意嚟噶，我哋走先啊！唔好意思。好。得。大生意有冇呢度咁大啊？哎呀，點止啊？咁大啊！係啊，嚟，下次傾啦嚇，下次傾。走，我哋走先嚇，下次好嘢一定預埋你嚇。多謝你，一定，走。等，過嚟。你頭先個朋友咧，叫佢入嚟坐下。唔使啦，我哋走咗啦。走咗？係啊，我頭先走仲瞓喺度喎，走咗好耐㗎啦。第日再傾下。得。哎呀，
我有咩事啊？過嚟過嚟過嚟先啦，咩事先得㗎？過嚟啦！哎呀，掂到掂到！係啊！走啦走啦！你啊romantic！大哥，佢冇走啊，佢仲喺度喎。唉，佢死鬼咗啦嘛！死咗，搬喎嚇！你23，哇！做乜會咁重啊？我話咗有錢佬係重啲㗎啦嘛！23啊，竇佢落去啦！佢哇！你做咩仲咬住雪茄嘅？我死咗咁麻煩嘅。 1、2、3啦，的起佢！係1、2、3起！1、2、3起！1、2、3起！哇！好重啊！一刀落，哇！好重！哇！好重啊！死人幫啊！睇你死未？哇！好重啊，大哥！哇！乜呢度污糟邋遢咁嘅？哇！係喎，點解咁嘅咧嚇？哇！完全唔掂啊！哇！咁嘅地方都有嘅。嗰邊，哦，放喺邊啊？放喺邊啊？放喺邊？放佢喺嗰處先啦。哦，呢度。係啦。你出嚟，踩低！啊！你死嘢啊！走啦！哎呀！嚟！啊，正佢先。我瞓覺係嘛？係，同一齊瞓。陣。好，瞓覺。瞓覺啊！瞓覺。唔抵啦。瞓覺啦。低啦。瞓覺。啊，大佬。搞到我真係，唉。喂，點啊，大佬？哇走先啦喎。咦？乜呢度咁多嘢㗎？嚇！睇睇先。哇，咁嘥嘅，唔得㗎喎。哇！開樂名牌喎，我都冇錢買啊！有仔啊！哇，好嘢味啊，大哥！哇，仲有喎，士碌架喎。咦？哇，紀念版可樂喎。咦？嚇？誒，流嘢嚟嘅。啊，大哥，我要呢個，我要。哇，他隻 CD 都好噃。咦，咩嚟㗎？咦，電話都有喎，今次發啦。喂，俾我，我要啊！俾你啦，兩兄弟冇所謂啦。喂，大哥，喂，點啊而家？啊，呢個好啊，真係好啊你。而家我哋走啦，好唔好啊？走啦，好嘛？好啦，差唔多要掹啦。走啦。走啦。嘿，拜拜。拜拜啊，死肥佬，你慢慢瞓大哥，走啦。嗱，係咪咧？我都話佢唔會嚟㗎啦，心息啦吓。唉，邊個知會咁啫？係咪塞車啊？仲塞車？加拿大都飛翻嚟啦，係咪？佢都唔想嘅。唉，睇定啲先啦。唉，話唔定一陣會嚟咧。講嘢咩？點會有人入咗嚟嘅？哇！佢就係嗰個莫老闆啊！係啊！點解又嚟㗎佢？我點知啊？你冇鎖門嘅咩？唔係啊，我鎖好㗎。好似瞓咗覺喎。唔好理佢啦。我哋做自己嘢先啦。唔好嘈佢。好啊，就咁咯。莫生，莫生，莫生，
點啊？咁奇怪，莫生，死咗喎！唔係話啊？哇！真嘅喎，真啊！死咗喎，打嘢點啊？點算啊？哇，凍冰冰啊！哦，幾時死㗎？點會咁嘅？ 90%嘅人教我哋嘅，唔通係19樓嗰兩個人啊我睇唔會啩？10成10啦！咁而家點啊？點啊？抌佢落街先啦！咁你黐線嘅咩？點可以掟人哋落街㗎？係咯，咁不如喂，快脆脆啦，諗掂佢搬翻上19樓啦！誒，去，嚇你咁啊走啦！唔係點啊？佢害我哋，我哋報復咯！嚇，哦，好唔好啊？攞嚟啊！你，哇！好重，好重！小心！哇！有人啊！你走啊走！嚟入去！你轉頭轉頭！你睇住啊睇住啊！閂門！快啲！哇！唉，鎖門先。咁點啊？而家仲有乜點啫？快啲嗱臨掟佢落街算啦！你黐線嘅咩？喂，你傻嘅咩？你真係刑事㗎！喂，依家同我哋冇關噶嘛，怕咩啫？唉，不如咁啦，搬佢上去19樓，咁咪仲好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搬佢上19樓仲好啊！哎呀，快啲啦！嗱，快啲嚟啊！哦，喂，行得嚟。哎呀，爹哋陣間話要買飯盒上嚟俾我食，如果俾哥師奶知道啊，你話點算好咧？哎呀，今次停炒啦，今次你俾我諗下啦，冷靜啲啦。冇辦法啦，我知道我呢份工一定做唔長噶啦。除咗呢個辦法之外，真係冇好辦法啦。咩辦法？嗱，搞到哥師奶變咗靚女，然後咧有人追佢拍拖，咁就唔會妨礙我哋拍拖。喂，有人點啊？搬入去先啦，點搞啊？搬入去先啦，搬佢入去唔係話？好似有人啊！搬入去先啦，搬入去先。你真係你出嚟啊！快啲啊！係啦。喂，咁蠢噶你哋，想唔俾老闆知道陪男朋友食飯啫，好簡單啫嘛。你係邊位啊？我啊，先介紹下先，我下面9樓4人幫公司嘅老闆，我叫做 Alfred。哦，我認得你啦，尋日喺威威餐廳見過你嘅。哇，咁好記性嘅，你頭先話有計，有咩計啫？係啊，計我梗係有啦。咦，係你朋友嗬？叫咩名啊？我叫做 Ann。哦，Joanne啊，有冇發現你好似拍電視嗰個女主角咧？好靚嗰個啊嘛！啊，係啊，個個都係咁講噶啦，你都唔係第一個噶啦。哇，真係好似啊！嗱，咁樣嘅計我係有嘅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到食飯嗰陣咧，Joanne同你男朋友去我哋公司度食飯，9樓同12樓好近嘅啫嘛。呢老闆一 call 你咯，你咪即刻翻上去咯，係咪？呢個辦法都幾好啊！係咯。誒，不過咧唔係喎，會唔會阻住你哋噶？梗係唔會啦，包喺我身上啦。喂，咁掂啦，你唔使驚哥師奶撞到你男朋友啦。係啊，係。有件事想問下你嘅 Joanne啊，你男朋友咁錫你啊，嗱，你開 OT 嗰陣咧，佢買飯盒嚟陪你食喎，太好啦！誒，你男朋友做咩噶？做 N 嘅男朋友咧，係做高級督察嘅。督察？係咩？你做咩啊？有病啊？啊冇，我冇事啊。
我未食嘢，有啲頭暈啫。下次我上嚟揾你食飯啦。我唔該你快啲去食飯啦，好好好唔阻你啦。下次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故事發展到呢度，每一層樓嘅主線人物似乎都已經集中喺一齊。一條屍喺幾層樓之間搬嚟搬去，真係幾過癮啊！咁究竟故事發展落去會係點樣呢？一句講晒，未到揭盅，大家一定估唔到嘅。咦？4人幫班友翻嚟咯，都係比先。睇住，哇，重到佢啊！出嚟啊！嚟，係，喂，俾啲嚟噶，喂，鬥唔上啊！乜嘢啊？用呢個，哎呀，腳都軟埋啊！喂，上，出力啊！俾啲嚟啊，喂，上啊！哎呀，喂，大力啲，嚟啊！真係靠我呀！係啦，哇，重到啊！喂，有人啊！喂，嘿，你哋做咩？嘿，你，嚟我度飲嘢好唔好啊？唔得閒啊！唔得閒。哎呀，呢個哥仔咁面熟嘅。做咩啊？你識佢噶？啊？我唔識。你唔識啊？唔識佢係嘛？啊，你哋做咩？去邊啊？我冇嘢，趕時間啫，去傾生意。講傾生意啊？係啊。啊，係咪大生意啊？梗係啦。有冇我份先？有吓。喂，快手啲啦！係預我咯喎。得，預我一份喎。係實預你嘅吓。得。好啦，好啦，拜拜。哎呀，發達咯！呢邊有生意，嗰邊有生意，哇！咁樣咧，我就可以賺夠錢。哇！可以去日本，可以買嘢，買好多名牌。哎呀，正啊！哎呀，發達啦！哎呀，買名牌，靚衫有啦，有衫着啦。哼，呢次你真係仲唔害死個4人幫？大哥，我表現點啊？得唔得？得。得啊，多謝。喂，知唔知我想帶你去邊啊？唔知。食飯啦！好，去食菠蘿油。好。多謝大哥。到啦！哎呀，好辛苦。哇！終於到19樓啦！喂，快手啲啊！好，你整個結嘅俾19樓嗰兩兄弟。我哋又唔慌唔結啦。哇，好重啊！睇住啊！睇住啊！好。點啊？究竟點樣你啫？問佢哋啦。喂，點樣啫？頭先喺上面咧撞到萬能達啦，差啲穿煲啊！唔係嘛？哎呀，總之係鑊泡啦。咁而家點算啊？唉，而家咧咩事都冇啦，總之快啲做嘢，冇講咁多啦，做嘢啊！快手！哎呀，你哋喺度啊？又嚟探我嘅？嗱，我買啲蛋撻嚟俾你哋食啊！你快啲食啊！啊，食得蛋撻多咧，生仔就唔會變魔咯。啊，有嘢食喎！好嘢嚟㗎，食啊！嚟啊，快啲食！喂，唔熱嘅？唔熱嘅？唔熱啊！我整熱佢俾你哋食啊！嚟，我整熱佢啊！哎呀，得4、1、2、3，我唔食唔緊要，我我唔食啊！你哋食。喂，點樣撳㗎？你估下？我教你啦！哎呀，你真係唔好玩我先得㗎，快啲啦！喂，唔好咁粗啊，睇住啊！咁啊！哎呀，好污糟啊！喂，借個廁所用下先。隨便啦，入去。食得蛋撻多，生仔唔會變魔咯。得啦！得㗎啦。喂，你好肚餓咩？哇！呢啲尋日㗎。嗱，你食啦，我唔食。食唔食啊？我唔食啊。
喂，做咩？唔掂好飽啊你哋想做咩啊？做咩唔食啊？飽？我喺澳門特登買翻嚟俾你哋食㗎，你哋唔食？點食得落啊？打開佢啦。中華朋友添，咁嘅味嘅。做咩玩我啊？唉，唔食啦，食啦，做嘢啊！喂，你真係啊，又會咁嘅，抌咗佢咯。你中意點就點啦，我有嘢做啊，唔陪你啊。你做咩唔理我啫？好，我走㗎啦。唔送啊！你自己開門啦。真係走㗎。走啦，走啦。呢班正衰仔嚟嘅，俾啲撻你哋食，你哋唔理我情，真係啊！搞到我幾嬲啊！又似你，俾啲丸仔你哋食，食到你哋暈暈頓頓，影鬼晒你哋啲相，唔着衫嗰隻，貼鬼晒喺大廈嗰度，俾人知道你班友個個都咁短嘅，抵死啊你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哎呀又喺度撞到你？哎呀，你出出入入成日都見到你死八婆啊！真係。大哥，多謝你請我食飯噃。唉客氣，我同你係兄弟啊。咩啊？好邪啊！咩啊？佢又翻咗嚟啊！吓？點算啊？我去搬佢搬。點解你咁唔聽話，係都要死翻嚟呢一度？大哥，佢咁唔生性，我哋諗辦法了結佢。擺到明啦，今鋪有人同我哋玩來來回回嘅遊戲喎。我知道係邊個，我哋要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。屎！你係一篤屎！屎！你係一篤屎！屎！你而家想點啊？咁有咩點啫？而家我入電梯我話啊，你咪出你唔係嚟啊！啊！麻鬼煩，男人婆死八婆。你講乜嘢啊？我話你係男人死乸型婆啊！啊，男人着裙啦，第一次見咋。我都冇見過你啲咁嘅所謂男人啊！咩所謂男人啊真係離晒譜㗎我正正式式嘅男人嚟啊！咪係男人係啊！你似男人，你嘥嘢啦！你蝦你嘈我咩啊？又嘈咩啫？一人少句啦！唉，麻鬼煩。咩死多乸你哋啊型做咩啊？喂俾卡你哋啊，唔塞食。住道門，行啦，嗱臨啦，咪搭咪咯，呢㗎。麻煩到死喎！搞住我哋啊！哎呀，你哋煩啫嘛，我煩啫而家。嘈啦，行啦！唔食你啲攤啫嘛，使乜搞定啊？走啦！你一出定入啊，真係谷鬼嘢啊！行啦，放喺邊度啊？邊度？放喺邊啊？擺佢埋嗰度先。嚟，放低佢啦！哎呀！邊啊？誒，坐定定，唔好喐啊！坐定定啊！你今次唔好走啊！唔准走啊！去啦，唔會有事㗎，玩開心啲啦。係啦，頭先喺樓下閉路電視見到有層樓有人嗌交喎，發生咩事啊？吓？呢度好少人嗌交㗎喎。呢啲嘢你唔好理啦。第一都係你啦！邊個啊？嗱，陣間咧，我同你去九樓食完飯之後咧，咁你就走啦。咁夜啲我就俾電話你啦，好冇？點解會去九樓度食飯嘅？唉，走啦！唉，咪讓下佢啦！唉，即係要我讓佢啊？又讓下佢啦！係。唉，一人少句啊嘛，嘈咩啫？啊！咪係咯。喂，Evan，喂，咁啱啊！喂，點啊？咦係啦。你食飯啊係嘛？喎，夠鐘食飯噶咯喎。係啊，你哋唔食飯嘅咩？係咯。行食飯啦，坐。唔好意思啊。啊，入嚟啊！入嚟啊！
隨便坐，坐。喂，隨便啦。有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坐。打攪晒，係，緊要。唔好意思嚟，坐。食先啦，你哋食先啦。你哋唔食啊？你哋食先啦，我哋一陣會食嘅。係啦，係咯。你哋食啊？食你食啊！食啦。咩啊？佢係Kenny 佢爸爸。係啊，佢係我老豆嚟嘅。係啊，食啊！你哋食啦。食啊，唔使理我哋噶啦。係啦。你買咩飯啊？你食啊？好香喎！係你嗰啲咩嚟㗎？一樣嘅。唔係喎，你啲餸唔錯喎。我呢係排骨飯嚟㗎，你嗰個係咩嚟㗎？咁點算好啊？點啊？死啦！一陣間哥斯拉翻嚟，咁點算好啊？定啲嚟，睇下點先，一定有辦法㗎。好夜啦！做咩你兩個？做緊呢？去咗邊啊？話咗 OT 唔准走㗎嘛，離晒譜，想我炒佢魷魚啊？仲唔快啲 call 佢翻嚟？你兩個知唔知佢去咗邊啊？啊 ，Maria， 你講。我唔知啊。Apple， 你講。做緊去咗邊啊？老師你咁惡嘅，整下 Maria 啦。其實做緊邊度都冇去啊，佢去咗出邊嘅廁所。廁所？我哋冇咩？做咩要去出邊嗰個啊？我哋嘅廁所壞咗，今朝都冇壞噶。頭先壞嘅。頭先壞？等下開，睇下先。哦，幾時壞噶？冇理由嘅。Apple， 你聽日同我嗱臨叫人翻嚟整翻個廁所，而家同我 call Joanne翻嚟先。哦。Apple 啊，叫佢快啲翻公司啊！唔該。你 call 機響喎，你做乜嘢啊？邊個揾你啊？一定係老細揾我啦！唉，老細揾我啊，我要翻上去啦。喂，食多兩粒添啦，你都未食飯。唔得啊，老細揾我，一定會翻上去噶。我唔食啦，走啦。你走啦？唔食啦？好，唔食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，走啦。麻煩晒你哋喎，麻煩晒啊。慢慢行啦。我哋幫你手啊。唔該。得啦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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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。拜拜。食餐飯都唔安樂嘅，食一半氣要上翻去。聽我話唔好做啦，好唔好？你唔好理我咁多啦，我都係做呢份工啊 ，OK？我求下你啦，我翻工嗰陣你唔好成日打電話俾我啦。總之放工之後，我所有嘅時間都俾晒你咁得啦。喂，我走啦，電聯啦。喂，死啦！而家點算好啊？早就話掟佢落街噶啦。嗱，而家幾麻煩啦，唔使攞嚟衰啦。仲使講咩？梗係十九樓嗰兩兄弟啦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將條鹹魚搬翻上去俾佢啦。又搬翻上去啊？係啊，搞錯啊！喂，你哋而家好得閒咩？大把嘢做噶。冇其他辦法啦嘛。唔係啊？喂，而家點樣啊？諗下辦法啦。係咯。哎呀，快啲啦！Kenneth， 你都留喺呢度，留守大本營，我哋3個搬。好嚟啦，嚟，快啲啦！嚟1、2、3，古古怪怪咁嘅。
搞乜鬼啊你啊！冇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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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真係啊，去廁所去到氣河氣喘，啊係啊。搞乜鬼啊？唔係啊，我真係去廁所㗎。我都見到做人去廁所噶，古古怪怪，以為我唔知你哋度搞乜鬼啊？開會啊！邊個呢？啊，你啊？係啊，係我啊。冇，我頭先打攪你哋，唔好意思，想叫大家。你啲朋友咧？出去食飯啦。你阿爸都出埋去啊？係啊，一齊出咗去啊。我就想叫你哋一齊食飯啊。不如咁啦，你坐陣，我去揾佢哋啦，好冇？好好啊，你坐下咯噃。我等你啊。好，隨便坐啊。阿哥啊，我好攰啊！終於搞掂，今次4人幫又難啦。大哥啊，你一定要請我食飯啊！今次要洗餐勁嘅嚇。哎呀，喂，咩事啊？喂，你係乜水啊？我係賊，賊！我哋夠係咯，嚟啊！咩啊？咁我係邊個？點知啊？好啊！賊啊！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哋兩兄弟啊，乜嘢都冇㗎。我哋冇財，我又冇識，咁我哋劫你嘅財，劫你嘅色。喂，我更加冇識喎。我又冇財咪嘈喎。啊！我已經決定咗啦，咪嘈。啊！喂，賊啊！喂，賊！冇，喂呢樣冇。喂，你哋呢度有咩好玩㗎？係，哇，有個波喎。好。哇，係。咦？啊？咦？咩機喎？點玩嘅咧嚇？Superman！鐵人28啊！正啊！哇，仲有咁多正嘢喎！咦？仲有嘢食喎！哇，正啊！好肚餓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哎呀！係，哇，熱㗎喎！
點搞啊？又係18樓，快啲行快啲啊！樓梯呢邊啊！快啲啊！呢人住喺嗰邊。哦，呢邊，呢邊，呢邊，嚟呢邊，着呢邊。好重啊！你住，發哥，嘢嚟啦！咩啊？邊個啊？哎呀！哇！你做咩啊？咪走！唔好嘈啊！你都唔好嘈啊！知唔知啊？你邊個？出聲啊！我問你嘢啊！你邊個啊？喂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係賊嚟嘅喎！喂，唔好扮嘢啊！係啊，出爐鐵吓！喂，出聲啊！哇！啊，無端端都搞啲咁嘅嘢嘅，唉，真係當黑啊！你咁肥㗎？哎呀！哎呀！頂唔順啦！哎呀！呢個死肥佬！哎呀！哎呀！你哋3個啊，搞乜鬼啊？古靈精怪咁，尤其是你啊，做 Van，一日到黑打電話，煲電話粥，以為我唔知啊？佢冇嘢㗎，佢做 Van 有事，係啊，有事啊，有事啊！有事做咩唔同我講啊？出聲啊嘛！啊，小事啫，搞掂咗啦。係啊，我自己會搞掂噶啦。真係同男朋友咋係嘛？吓？你估我唔知啊？我都拍過拖嘅。吓？老細咩啊？你都拍過拖噶？唔係啊，估唔到啊！唔得啊？唔似咩？你拍過拖啊？睇落老細你都唔錯㗎喎。係啊，係啊，除咗副眼鏡睇下，點啊？我掂喎，啲優點突晒出嚟啊！喂，得啊得啊，爭咁少少，點搞？爭少少嘢啫。我哋3個幫你搞一搞，一定掂啊！係啊，我哋3個幫你搞掂佢。係啦，掂啦，幫你搞下，唔錯關你事㗎。啊！喂，係就快啲幫我搞啦！就陣間啦。
係啦，搞隻眼先啊！畫頭眉先。點畫都係唔夠我靚，加多少少添，唔夠紅啊呢度。啊呢度加多啲。唔喐啊！啊係啦，撥啲頭髮落嚟，係啦。搞成點啊？搞咁耐嘅。得㗎啦，得㗎啦。攞多少少，攞多少少先啦，真嘅係啦好，perfect，靚啊！係啊，真嘅，梗係啊，係咪㗎我哋啲技術唔錯㗎，唔呃我啊上嚟嘛。照照啊，係啊，好我睇下，幾好㗎嚇，得啊得㗎啦。得㗎咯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真係不過仲爭啲嘢喎，咩啊？我買咗件衫，你試下。你身上嗰啲咁老土啊？係啊，試下，着實好靚嘅。係啊，喂，點啊點啊？好靚啊你，你好正啊！哇，老細，你正咗好多啊！喂，係咪㗎？轉個身嚟睇睇係啊，啊，轉過嚟睇下。誒轉個身嚟睇睇轉啊，個身啊？係啊，哇，好靚，好靚真係靚咗好多啊！係啦，真嘅，嚇，係係啊，啊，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多謝你哋啦，幫我搞咗咁耐。好靚啊使唔使俾翻錢你啊？唔使加我人工就得咧，好，加一成就得噶啦。嗬，係啊，一成夠㗎啦，真係咁靚咩？嗱，而家咧我就有啲事要行開，你哋咧做嘢先，乖啦，拜拜。拜拜拜。拜。真係好靚。喂，唔係喎，咁如果佢遲啲請晒啲男人，咁我哋點算啊？我哋咪炒魷嘅，嘅，以後咧，我哋叫男朋友上嚟啊，就唔會俾佢鬧噶啦，放心啦。咁啊係，一定係啊，益晒你啦。你男朋友啊就唔會捱鬧啦。係啦，唔使揾藉口啊，唔使再揾藉口啦。係啦，唔使咁煩添啊。啊，究竟開咗門又會發生咩事呢？喂，先生啊，喂，先生，喂，冇事啊你嘛？冇事啊嘛？先生，喂，拖佢入去先啦，哦嚟啊，嚟啊！你有冇藥油啊？你哋？有啊，我有啊。喂，哇，咁重㗎！喂，你拉佢揸住隻腳啊！你出力哇，啦！好重啊！喂，先生啊，喂，你醒下啦！不如一錘打佢啦，睇佢醒唔你唔好醒？亂吸嘢啦！唉，肥佬嚟真㗎，係啊！咁鬼重啊！唉喂，喂，先先生，生，喂，有冇藥油啊？嚇，有啊。喂，先醒生，下啦！醒下啦。先生，喂，起快醒身啦啊！先生，起身啊！有陣味咁樣㗎，冇氣啊！咩冇氣啊？點啊？會唔會死？哎哎呀，我驚啊！點算啊？我驚啊！點算啊？喂，等我揾老細先啊！係啊，老細，死啦！今次點算啊？我驚啊！唔好嘈啊！你哋，冇係啦，點你報警先啊！死啊！哎呀，你咩唔好嘈啦！我報緊警啊！唔好嘈啊！哎呀，你嘈啦！你啲喊聲好嘈啊，煩住我啊！邊位啊？揾嗨，揾你咯，我唔識你喎，小姐。睇真啲，得唔得？裝鬼啊你！男人婆你搞成咁嘅樣啊，做咩你？咁樣都仲似男人婆？
我特哇！登着俾你你真係啊，睇㗎。着俾我睇，你唔好着成咁樣啊！你真係，哎咩呀，你睇啊你，哎呀，好似啲海草咁樣。你睇你個大髀，着嗰條長裙好睇好多。你真係你嚟做咩啊？上嚟揾你咯。揾我做咩啊？想嗌交啊？你唔係啊，做咩唔係啊？你想嗌交啊？你？我而家唔靚咩？你睇真啲。哎呀，你真係，哎呀真係，你真係想打你啊！真係你都唔知醜嘅你，撞鬼咩你？真係好有問題啊！咁我翻落去再整個咯。等等先，後邊嗰個你帶嚟㗎？入去。誒喂嗱，我同你講清楚先啊，呢度咧係私人地方嚟㗎，你入嚟做咩啊？你而家係咪入嚟揾我先？我哋冇人請你入嚟嘅喎，喂，你講嘢啦，你係邊個啊？唔係我叫警察拉你㗎。我係賊。哎呀，真係賊啊！賊啊！你真係賊，真係，真係嘅。點算好啊？哎呀，弊啦！哎呀，死！你大佢好似想食我哋咁樣啊！冇啦，我驚，冇。哇，好玩啊！哎呀，嚇死我啦！冇啦。你哋睇住佢先啊吓！睇住佢。好彩你嚟咗咋？我哋揾唔到老細啊！做咩啊？我哋揾唔到老細啊！我要捉賊啊！好啦，幫我哋揾老細先啦！揾你老細做咩啫？有緊要事啊！嚟啦，嚟啦！哎呀，好打邊咪嚟啊！呢度啦！死啦！咁樣落去會唔會屍變㗎？好驚啊！會嘅，唔好咁生人爭膽唔啦。想留喺度啊！好啦，唔使驚喎。哎呀，冇。你笑乜鬼嘢笑？你以為你好好啊？一陣嘅佢又攞個垃圾袋啊、馬桶啊咁啊，笠住你嘅死人頭。賊哥哥啊，等陣咧同我奸咗佢啊！都係唔好啦，奸咗佢益咗佢嘅啫。唔好制啊！唔
係係嘛？你唔好嚇我啊！傻咗啊！講啲咁嘅嘢。哼，你驚啊你咩？我冇話俾你聽啊！我把口係最靈噶，吓好嘢咧一定唔會中，衰嘢係中晒嘅。哼，嗰個賊搞乜鬼啊？周圍走，亂咁搞，搞咩啫？佢傻嘅，使乜理佢啫？哎呀，唔係喎，等人整壞咗我啲嘢，咁點算啊？我啲嘢好貴嘅喎。哼，抵死！嗱，個賊係你引嚟噶，你要賠啊！賠咪賠，錢啫嘛，我冇咩，大把啊！要幾多？講啊！嗱，你講噶，你賠噶。啊，等我計下先啊。嗱，就計你153000啦。有冇咁貴啊？喂，你講嘢唔算數啊？講嘅嘢要認，打要企定啊！咩啊？你當我咩人啊？我講得出啊，實做得到嘅。你使驚我唔俾錢你，即係一陣最多咪撳機俾翻你咯。真係？你喺千人面前扮怪獸啊？你咁激，撳機撳唔撳到10幾個啊？啊，唔係喎，同你影翻啲沙龍，費事你唔認數啊！影咩沙龍啫？你唔信我啊？話咗同你去銀行攞錢就攞錢啦！啊，咁冇死嘅男人婆，你突然之間，喂，咩男人婆啊？我今日着得鬼火咁靚啊！男人婆3歲啊丁80啊，你聽過未啊？你阿媽生你係男人婆啊，你點辦啊？都係男人婆噶啦！咩啊？死乸型！喂，咩叫乸型啊？我都唔知幾有男性嘅魅力，你啊未見過男人嘅咧。喺街度啊，啲男人見到我啊，個個都望到實啊！哇，仲唔影？連男人都望你啊，仲唔係基佬？咪亂講啊你！男人望我，表示羨慕我，唔係我基佬，死男人婆！好啦，做咩用頭撞我啊？你好煩啊！我想撞甩我哋冇啫嘛！咪撞啊！你個頭鬼咁臭！啊？臭？我啱啱洗頭啫喎！而且我啲洗頭水啊，仲好貴添噶，冇理由噶！你快啲賠翻啲洗頭水俾我啊！你話賠啊賠啊，cheap 唔 cheap 啲啊你？大把嘢俾你賠啊，死八婆！等我諗下先吓，一時之間啊諗唔到喎。等啊，我諗清楚咧，寫翻張單俾你。唔係啊嘛，你話賠就賠啊，我咪好冇面，超鬼咗啊你！錢咧，你係賠緊噶啦，面啊喎！你話你有冇啊？死乸型！仲話我乸型，死人男人婆，死乸型！死人男人婆，死乸型！死男人婆，死乸型！男人婆，死乸型！男人婆，死乸型！男人婆。喂嗱，喂，做咩唔講嘢啊？唔夠我講啊你！各位講嘢啊你聽唔到我講嘢咩？喂，你喊啊？唔好喊啦，我最怕女人喊噶啦。你終於肯認我女人啦咩？哦，你死啊你呃我，你死八婆！男人婆我見得多啦，咁奸嘅男人婆我第一次見嘅咋。冇嘈啦，我唔想再同你嘈啊！唔得，唔可以唔同我嘈。你唔嘈咧，我點算啊？你唔嘈啊，我身會痕嘅。咁你係咪同我拗翻痕啊？真係，講開又越講越痕添。哎呀，塊面又痕，哎呀，嘴角又痕，哎呀，幫我真係想拗嘅，喂，同我掹你啲死毛啊！開啦！喂，真係好痕啊！手痛啊！手痛？啊，咁我捏你個穴啊，等我睇你點。哎呀！做咩咁大力都冇反應嘅？再用力啲先。哎呀！冇啦，我認輸啦，唔好再練喎，好痛啊！嘿，認輸啦咩？呢種萬能奪鬥，真係不知死活啊！喂，做咩又唔講嘢啊你？你駁我嘴嘛？我唔想再同你嘈啦，不如諗下點樣甩身好過啦。甩身？啊係喎，我哋而家俾個賊啊搶劫噶噃。咪係，仲咁風騷。嚟啦！小姐，我做緊嘢㗎，請我上嚟18樓做咩啫？咁我老細喺18樓，我要揾佢啊嘛。而家條屍喺12樓，我向佢交代一下噶嘛。快啲撳鐘啦！誒，有人撳鐘啊，快啲開門啦！點開呀？綁到鬼死咁實。等一陣先啦。快啲解開佢咁咪得咯。
做咩？搞掂，搞掂，哇，咁喂，易搞掂，咁我咧？搞掂晒。喂，幫我解埋我先得㗎。唔煩啊，你等陣先啦。哎呀，咁咪得咯。邊個啊？咁容易解嘅，搞到我鬼咁死痛添。啊，等等，你揾邊位啊？警察啊，做咩咁耐先開門啊？你揾邊個啊？我老細啊。佢老細喺唔喺度啊？你老細啊？阿骨淡香嗰個係嘛？咧喺度啊，入嚟啊！嚟嚟嚟！喂，你有冇事啊吓？冇啊，你知唔知我打電話揾你揾唔到啊？頭先我俾人打劫啊！打劫？係啊，打劫啊！炒咧？我點知佢走去邊啫？綁起我哋，搞到啲嘢亂七八糟，真係。咩事啊？廁所裏邊有個人，好怪噶。係咪肥肥地大花面咁樣㗎？係啊係啊係啊！係真係就係佢啦！快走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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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冇啊！哎呀呀呀呀！呀呀呀！哎呀冇啊！哎呀冇啊！哎呀死人啦！冇晒㗎！冇啦，係佢啦！死驚啊！哎呀死人啦！係啊！係啊！係佢！出嚟佢，係佢啊嘛！係啊！係佢！冇事啊，唔好喊啦。半支雪茄咧，就喺咁混亂嘅情況之下完結咗噶啦。不過大家千祈咪以為全套片就完晒喎，哈哈，係咪好奇怪？點解個故事都完，但係又話未完呢？係咁嘅，因為拍攝呢套半支雪茄嘅過程當中，仲有好多鮮為人知嘅 NG 鏡頭片段啊嘛。嗱，唔好講咁多。即刻去片睇下先。嚟多個，剔多個長啲㗎。感覺咧好似好臭咁，其實咧就冇味嘅，但係好似有啲臭感覺。各位睇片嘅時候，三位靚女咪冇嘢講嘅。而家俾佢哋心裏邊嘅話，你大家聽下嚟。畫眼啦，你加埋對眼先。呢度啊，呢度，咁就會突出啲㗎啦。嗱，頭尾都要喎。嗱，畫咗個嘴啊，個嘴都要揀唇膏嘅。喺呢度啊。嗱，呢個好冇？你試下。幾好睇下。你隻眼。哇！哇，正啊！不過咧，好似爭啲鼻影咁啊！係咯，就加嗰啲啦，係咯。冇人認得你㗎啦。係啊，冇人認得你㗎啦。你爆鏡啊！嗱，呢度再加大啲。一陣間我男友見到佢，係咯，咁點算啊？見到佢咪唔要我咯？你諗過啦。係咯，唔會嘅。咁樣啦。不過你點靚都係唔夠我靚嘅。好啦，你就加埋呢度啦，差唔多啦，點啊？係差唔多㗎啦。爭咁啲嘢。係咪我？喂，大家見過屍變未咧？而家俾大家見識下啦。喂，大哥啊，佢好重哎啊！呀，有錢佬係重啲㗎啦。哎呀，真係衰啦！哇，錢啊揾唔到，整咗條鹹魚翻嚟。哎，啊，喂，扶起佢先啦。
死唉死死哇！搞錯啊！喂，死咗喎，你要搬走啦！唉，啲鹹魚，嚟，一二三，誒，哇！條絲咁重，仲有啲雪。哇，好重啊，好重啊！係一二三，大力啲，滴佢落去下邊，滴佢落去啊！哇！嚟用力，好，一、一、二、三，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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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軟啦，哎呀，點會咁㗎？係喎，嚟，抬佢入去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 3個女仔搬死屍都搬得咁開心，真係奇怪。快啲啦，大力啲添啦，拉佢啦，拉佢啦，坐住隻腳，拉，死生啊！你醒下啦，咁重嘅，我唔夠力啊！哎，到啦就到啦，你睇住啊，呢個藥油啊，嚇！坐好鬼重啊！唉，我冇氣啦。嚟，幫手啦！都係抬肥啊！你拉啦！手啱下死啦咁重。好重！哎呀！喂，你哋做咩？你哋，我入嚟飲杯茶先啦。嚟啊！哎呀，趕時間啊，傾生意啊！傾生意啊！有冇我份先？梗係冇啦，你係攝影師啊，係個攝影師嚟噶嘛？冇。喂，對白話有生意㗎，你話冇喎，咁叫人點樣接你嘅對白啊，大哥？我咁辛苦，嘥晒啲力。喂，係邊個啊？做咩啊？喂，我係炒，橙，我就係橙，橙。咁我係邊個啊？喂，裏面嗰個乜水嚟㗎？用力啲啦！做咩啊？喂，係啊，我係炒，橙，我哋夠係咯。啊，驚唔驚啊？咁我係邊個？點知你啊？入去。喂， 4人幫入喺兩兄弟公司出現嘅。話時話啦，兩兄弟公司裏邊乜有咁多人嘅？喂，做咩啊？冇亂嚟啊！冇啊！喂啊！喂，用啲力先得㗎，拍戲啊，你點做㗎？係咪幾過癮呢？除咗呢啲片段之外，喺片中嗰個哥斯拉咧，大家係咪覺得佢好惡啊？其實啊，呢個哥斯拉啊，好中意笑㗎，仲好仁慈添。唔信，有片為證㗎。我會翻嚟陪你哋嘅。 cut 嚟個cut， 做咩唔講嘢啊？ Apple 快啲唉，嚟個。 ，Apple，聽日快啲同我揾人翻嚟整好個廁所。咦，4人幫又出現？你搞乜鬼啊？使唔使驚成咁啊？企都企唔穩。唔係，啊咁樣啦，邊位啊？你啊，唔得，哎呀，喂，再大力啲。哎呀，好痛啊！ cut， 喂，乜搭得咁行㗎？再嚟。cut， 再嚟啊！OK， 喂，笑乜鬼啊笑？你估你好得過我啊？等陣咧攞個垃圾桶啊，攞個馬桶啊，咁笠住你嘅死人頭，咁嘅死人冬菇頭啊！你條友啊，成日都講錯劇本啦，咁都唔鬧你啦，連隻手都舉高埋，你應該綁住隻手噶嘛？唉，你好咯喎，你唔係咁都要我賠啊？大乜嘢要你賠啊？
哇，使唔使咁大聲啊，大哥？個聲都俾你嗌拆晒啦，人哋女仔嚟噶。喂，而家唔係鬧你啊，你唔使咁驚。哥師奶幾委屈啊，不過喺咁委屈嘅情況之下，都做得咁好笑，呢啲咪叫演員道德咯，好難得噶啦。今環啊真係完晒啦，如果大家唔介意嘅，可以重新再睇多次嘅。拜拜。